好，而家我哋已經到咗大美督啦。首先有雞腩，雞腩過嚟。呢度可唔可以講下今次睇人車有咩感受咧？好，我哋繼續一次行。之後見到嘅係 Thomas 呢個 Highland。哇！今次踩單車開唔開心咧？開心啊！係啊，見到你哋好。我哋繼續向前面，見到有阿魚、阿苗同 Sandy， 咦我衝咗去先。阿苗就嚟撞啊！喂，阿苗 say 個 hi 嚟。嗱，阿魚雖然矮，但係個車個轆同我哋個轆係一樣大㗎。好，仲有粉紅色斜孭袋嘅 Sandy， 完全唔理我。好，我翻過去行埋呢啲。喂 Sandy 等埋。好，哇好多人。之後我哋又見到係咪啊？好危險，好危險，對唔住。喂 Sandy 等埋。嚟，上鏡嚟，望住呢邊。好，我哋一陣間再繼續。呢個就係 Sandy 啦。哇！已經追唔到 Philip 啦。咦唔係喎。Philip， 呢個就係我哋嘅領隊 Philip。我哋過咗去大阪嘅喎。